如果係你屋企面對財政困難，你會向外求助定默默獨自承受？今集家庭訪談室主角 Kitty 10年前就有呢一個經歷，佢以及先生分別從事教育同埋公司管理層，同當時小6嘅大仔同埋即將出世嘅細仔可以話係有一個愉快嘅小康之家。但邊有諗過突如其來嘅逆境會令佢哋有用盡存款嘅一日？死頂咗先，睇下有冇其他辦法。當時又諗住打多2份工咯，Uber 都可以揸嘅。咁先生就同我講得㗎，總會解決到。咁我心諗下，咩叫做總會解決到呢？就算親戚朋友願意伸出援手，考慮嘅又點止還得到先好啫？好大嘅壓力啊，因為覺得人情難還過債啊嘛。我好介意人哋會點樣睇我啦。一家人承受住種種財務困境帶嚟嘅內心掙扎，到底 Kitty 一家係點樣走出呢一關嘅呢？細佬準備出世啦，所以我哋都好期望啦，即係去解決咗一啲屋嘅問題啦，咁樣。咁因為都要夠住啊嘛。同時咧嗰陣時，因為係高齡㗎啦，所以當時都 book 咗月子中心啦，諗住喺嗰度做一啲產後個康復。當時咧細佬出世之前咧，應該我哋經濟使費係真係最龐大嘅時候嘅。因為啱啱咧阿哥咧呈婚試啦，當時個目標都係想考翻啲直資嘅中學啦，咁樣。所以即係除咗解決呢個補習費之餘，咁佢中學嗰啲嘅費用啊，我哋當時係要面對嘅，係啦，唔敢講，唔敢計啊。當時發生對於我哋即係成個家庭嚟講啦，非常大挑戰嘅事嘅。當時爸爸咧就確診咗啦 cancer 第3期啦，而我老爺咧當時因為個腳行唔到啊，亦都需要做一個好 urgent 嘅手術啊。嗰度嘅使費咧，即係嗰個預算都要50萬到咯。而且當時都俾晒首期啦，咁屋企個經濟都已經乾晒㗎啦，自己睇下點去搞掂先啦。咁啲信用卡能夠碌嗰啲就碌啦，咁樣。咁碌完都要還㗎，都有諗過咁唔住個月子中心啦，咁唔住咁我又冇人照顧啊嘛，因為2大長老都已經喺醫院度啦，即係得我同先生去面對呢件事啦。咁先生就同我講得㗎，總會解決到。咁但係其實我真係唔知佢點搞掂，因為好快喂，阿哥個補習費個老師又嚟催交咯喎。credit card 嗰張單又嚟咯喎，咁要去面對呢個真係好實際嘅。我選擇死撐咯，咁樣咯。雖然即係我就當時喺月子中心，即係最尾都係選咗去入住嘅，但係其實我心冇開心過啊，因為一直嗰種焦慮感啦，即係擔心啦，都會成日喊嘅。最尾抵抗力當然都下降啦，因為情緒嘅影響。咁我就患咗呢個產後風爛嘅。行到你咧，即係瞓唔到嗰啲嚟嘅。最嚴重個階段，真係去到即係個口腫面腫嘅階段嘅試過啊！屋企人梗係嗌你去睇醫生啦，咁樣啦，咁我就唔肯去睇嘅。口講就話：哎呀，我要繼續餵人奶啊，所以唔可以食藥啊，唔睇。其實就慳錢咯，係咯，因為睇一睇咁又唔少錢嘛，係咯，就係想覺得慳得就慳啦，咁樣咯。嗱，親友嚟探我咧，因為咧有啲嘢咧就真係點都揞唔住嘅。因為我個樣啦，即係因為真係殘咗好多嘛。但係當佢嚟探我哋嘅時候咧，啲親友咧就即係封個利是俾 BB 啦。但係今次嘅利是同往日嘅利是係唔一樣。哇，咁大沓嘅！之後即係呢份咁樣嘅援助，我要點樣還咧？即係屋企人嗰份恩情啊！即係覺得唔知點搞得掂啊，所以就去婉轉咗去回絕啦，咁樣咯。因為一直以嚟咧都係靠自己即係去解決問題嗰啲人啦，自己解決好，唔好麻煩人哋啦。嗰種性格嚟嘅，會介懷人哋咁樣去話你咯，係啦。所以就會自己介懷自己嘅。好多家庭面對經濟困境都唔想拎人恩惠，但 Kitty 最終有啲咩諗法呢？嗰刻咧，我攞到呢沓嘅利是啦，我忍唔住流咗眼淚。嗰滴嘅眼淚，我諗即係除咗感動之餘啦，同埋就係即係會覺得可能有啲嘢係咪自己真係諗多咗嘅咧？同埋即係其實真係好多真情嘅。當時我記得咧，就姑姐就同我講嘅，佢話咧，而家你哋屋企係需要呢個嘅幫助嘅，你要做嘅嘢咧就係你要好好休息。
好好照顧 BB，其實咧就已經係解決咗好大嘅問題，好多嘅問題㗎啦咁樣樣。所以你乜都唔好諗咁樣樣。咁啊，當時阿蘇就話：如果你哋喺錢仲有需要咧，你一定要開聲。佢話：今日我哋幫你渡過咗難關，咁你養好咗身體之後，你一樣都可以再去解決一啲經濟嘅問題啊嘛。Kitty 接收到嘅唔單止係一筆錢，更多嘅係一份愛。咁其實一句咁溫馨嘅説話咧，其實俾咗我無比嘅一啲嘅力量啊！真正遇到逆境嘅時候咧，係真真正正感受到呢份溫情，同埋大家咧原來都係好愛對方嘅。因為先生咧成日都同我講，就話你放心啦，我經濟嘅問題搞得掂㗎啦。你只需要好好休息就夠啦。咁但係其實我會覺得，一個家庭嘅經濟咧，大家都有責任㗎，即係唔係一個男人咧全部孭晒上身咯。即係我覺得可能我都要出翻嚟去幫補下，都出翻力咧，咁我先覺得我會更加開心啊！一個家咧，無論經濟又好啦，或者照顧小朋友都好啦，要大家一齊去承擔呢件事咯。咁啊，哥哥雖然佢唔知你真係會爭人幾多錢，咁但係佢會 feel 到屋企要面臨一啲嘅大困難，要使好多錢咯。即係當時會覺得唔應該俾小朋友去承擔呢啲你家長或者係你大人嘅事啊嘛，係啦。咁你唔好去，唔應該由錢呢個問題唔應該係佢哋煩惱噶嘛。因為嗱，我哋以前咧每年咧都會去一次旅行咁樣啦，就因為要面對呢個經濟逆境咯，所以就要 cancel 咯，係啦。合照咧少咗好多，因為嗰啲生日我哋冇去大搞過，就係屋企可能就買個蛋糕仔細個少少，我好擔心添。當時哎呀死啦，會唔會喊㗎哥？冇啊，完全冇，好多嘢都係我哋自己家長我哋去諗出嚟嘅啫嘛。當你真係問小朋友嘅時候，問翻我你會唔會好唔開心㗎？唔會啊，其實你同我去公園玩，我一樣都咁開心㗎。突然間見到佢，哇，好似大咗咁多嘅，咁樣嗰種感覺。咁真係當逆境嚟臨嘅時候咧，反而冇咗啲即嗰啲拗撬啊，所謂嘅即係一啲嘅大家嘅矛盾啊咁樣冇咗。其實日常嘅生活中裏邊咧，我哋都會經常遇到逆境同埋困難啦。咁有時咧，你主動講出嚟咧，你一個困難咧就變得好渺小。咁啊，例如咧，咁我經常都會面對因為工作啦，唔可以準時接小朋友放學呢啲問題嘅。好多家長都話：我幫你接埋就得㗎啦，順便啫嘛。原來一個困難講出嚟之後，哇！你發現咧，其實好多人都會願意去幫助你去解決㗎喎。咁啊，今日咧，我哋屋企咧就走出咗呢個經濟嘅困境啦。咁啊，因為之前有一個同事啦，咁啊聽到佢打電話嘅時候，知道佢有啲嘅經濟嘅一啲嘅需要啦，咁我都係即刻主動借俾佢嘅。咁所以我覺得，當我哋有能力去幫助別人嘅時候嘅話，咪就主動去再去幫翻人哋咯。所以其實逆境其實即係佢呢啲嘅經歷係會為我哋將來製造咗嘅經驗。咁我覺得咧係增加咗咧我哋一家人對逆境嘅抗逆嘅能力嘅喎。咁所以我相信咧，第日無論我哋遇到啲咩逆境啦，我諗我哋都有足夠嘅信心啦，同埋勇氣啦，去接受呢份挑戰咯。